食嘢啊？吉仔？姐姐用啲手段夾硬逼佢出嚟。食唔食啊？食唔食嘢啊？佢攞走咗啊？攞走咯，攞走咗咯，好快啊！你冇嘢到啊？蒙啱啱蒙咗少少，佢唔見咗咯，佢食緊啦應該。喂，聽日幫手攞佢個兜出嚟嘛啊！得啊，冇問題。我覺得要墊高嘛，太痛啊條腰咁樣。我墊高啲啊都得，我依家影都好辛苦啊！你幫我墊，揾啲墊高，因為墊到呢度去到頂咧就更加。但係可能佢咁樣會開燈會有啲光。我覺得呢個光度啱啱好啊。哦，原來咁樣嘅，我今次先見到原來。因為我未筆過你。俾多啲沙佢啦，佢唔夠深啊！佢中意玩啊！佢中意挖沙。係啊，俾多啲，但係唔會太多，因為太多寫晒出嚟咧就。佢倒瀉㗎，佢掘到個窿彈出嚟。係啊。